唔知我覺得最得意仲有一樣嘢，你睇下每一年啊，佢一見到我嘅時候就想搞我，即係令到我點樣樣啊呢啲咁嘅嘢咧。同一個時間咧，成個香港嗰啲經濟咧，全部向下㗎。唔信你攞翻嗰個數據，你叫中國天眼所嚟計下，其實佢喺搞我嘅同時咧，根本上佢係好着，即係佢另外有一堆人咧就負責喺度係咁揾錢嘅。咁我哋揾嗰啲咩錢咧？負面嗰啲錢。呢個負面唔單止冇令到佢少咗一樣好嘢，反而多咗好多嘢。但係從來冇一個人追究喎，因為根本連追究嗰個諗法都唔會產生出嚟，係咪好笑啊？即係你好似好簡單一樣嘢啫嘛，可以成日講埋晒啲咁嘅嘢，好喎屌！咁你唔係追究一下，你追究一下負面產生入邊啲人多咗幾多嘢啊？你咁中意追究啊嘛，咁中意覺得呢啲嘢係咪有個因果，咁中意覺得人哋乜嘢嘢啊嘛，咁你唔去睇下，咁佢多咗咁多嘢喺邊度出嚟㗎？係嘛？即係你當全世界所有人白痴啊？嗱唔係，我覺得嗱好簡單一樣嘢，你講得㗎啦。你無端端話我乜任何一個理據得㗎。好簡單一樣嘢，你身上所有多咗嘅嘢喺邊度出嚟？點解每一次都要整我嘅時候，同一時間將全個香港所有經濟拱到冧晒為止？係啊，全部攞晒數據㗎。我發覺係必然嘅事嚟㗎。當佢每一次見到我發現我嘅時候，佢就會將成個香港所有經濟拱到冧有幾咁差，得咁差。